用剪頭髮，不用買假髮，喺屋企就可以即刻體驗做個有音甜美美嘅感覺啦。我諗所有未剪過音嘅人都會喺度諗，究竟我有音係咩樣嘅咧？但係又唔敢剪喎。我媽咪係一個有音嘅人，佢成日話女，你今次我你剪一定好靚㗎。我一直冇呢個勇氣，直到我呢個好聰明嘅腦袋諗到呢個方法。而且我都考慮到大家都係手殘嘅，呢個絕對係手殘黨都做到㗎。Let's go！ 首先將你啲頭髮分成上下部分，跟住將上面嗰 part 紮咗佢，紮到個頭扁到好似成個蛋咁都冇所謂。Trust the process。跟住之後毫無技巧咁樣將下面個 part 都紮起佢。你咪咁都唔識㗎嘛？唔掂㗎喎。跟住喺第一個馬尾嗰度開個窿，之後拎出你嘅鉸剪手插入去，夾住下面嗰條辮之後再撩佢去前面。跟住如果你啲頭髮長嘅話咧，就會得到咁樣嘅景象。我呢個設計天才晨早已經遇到呢啲事會發生，所以我將後面嗰個辮咧做成可伸縮長短調節器，你拉到你想去嘅短度，然後你就會實體一個葫蘆娃。唔係 actually 哪吒一模一樣。你將佢頭髮整闊咗之後，就會實體一個驢，帥氣的驢。有沒有很像？未完成嘅，完成咗真係好靚㗎。你首先用個夾去固定翻啱啱個長短器嗰個位置，跟住拎出你嘅直髮器向內捲。哇，可以啊！哇，點解我咁驚訝呢？因為其實全部都係我腦袋嘅設想嚟嘅。呢一次我第一次實踐，居然咁成功喎！加埋個頭箍，哇 ！Katrina is a genius。大家我發覺有音咧係會有一個魔力㗎，會自動令你做所有嘢都變得好可愛。That look cute? Yes, and you seems that like you. Really? Oh my god！ 得唔得意啊？好得意喎真係。係咪啊？好靚女喎。好靚女啊！我媽咪真係好開心啊，因為我終於變成第二個佢啦，一模一樣。點啊？係咪好似你啊？我似都不得。係咪似都不得？佢哋全部冇懷疑過係假㗎，以為我真係剪咗呢個音啊！You're welcome，大家 You're welcome。你哋而家喺屋企都可以無痛變成一個甜妹妹啦。中意呢段片記得俾個 like and follow，OK？快啲撳下個掣，拜拜。